真啊，介紹條女咧。啊，不過佢大咗你少少。哦，大少少唔緊要嘅，大幾多啊？佢今年82。我冇風濕痛㗎唔喎。啱啊！佢仲有個女，今年62。你玩咩啊？你可唔可以揾啲正常少少嘅介紹俾我咧？即譬如30零歲啊嗰啲咧。呀，32歲有喎。嗱，你睇，你69年嘅，佢39年嘅，啱啱好大30歲，撻恨啊，唔多唔少。喂，你去邊啊？煲湯啊！煲蓮藕湯啊？係啊！揀啲老啲嘅喂，揀啲老啲嘅喂，你要唔要㗎？你唔要我介紹評論區啲朋友㗎。真啊，經我研究咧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每日早上堅持食一個雞蛋嘅人啊，會比冇食雞蛋嘅人會多食一個雞蛋嘅喎。哇！聽君一直話，佢就係一直話。對，你唞氣唔好咁大聲啊！每呼吸60秒，生命就會減少1分鐘㗎。啱，你講得好啱。不過下次唔好講。我諗唔明咧，你點樣做到碩士嘅咧？名聲在外，又好又壞。以前係碩士啫，依家係變態。唔怪得梳條中間分界啦。你講完廢話未啊？仲有，你以為孫女最人間啊？孫女最包更啊？你以為公主陪王子㗎？公主陪王總㗎。講翻啲人馬啦，啊，呢啲係人馬啦，終於講翻啲人馬啦。係咪啊？你以為我碩士係流㗎？